又翻到嚟我大眾點評4.4分嘅探店系列，我哋今日食呢間飯泰，一入嚟會見到嗰啲好泰式風情嘅透明包廂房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出面都油油地睇落去好美觀。蝦片唔使錢，自己炸都 OK。屌呢個湯嗰陣一睇到上台都唔想飲，特登約女神食飯，都要請佢食啲焗嘢。反正佢又唔係我講嘅。呢個菜真係好好食，佢係蘆筍嚟嘅，但係佢中間咧係嗰個肉嘅口感比較豐富，同埋都好多水分。同埋咧佢唔會俾嗰啲水分搶咗出面啲調味。咁出面嘅調味大概係XO醬，咁佢仲有個菇都係爽，整體係唔錯，應該隔水做得好。跟住落嚟最想主菜啦，就係呢個青咖喱牛展啦，仲有個冬陰功湯。講下呢個青咖喱先，水準之上，中上啦，仲有啲好似茄子咁樣嘅，雖然我唔知係咩菜，都係好食嘅。同埋個火溫住咧都係撈飯嘅好食。係我係話個薄餅唔使嗌，薄餅勁難食，佢係唔正宗，又油跟住又流。呢個冬陰功湯好飲，香港人口味。冇泰國嗰啲咁酸，但係整體食材嘅都有食材嘅鮮味。雖然唔係最新鮮，但係唔會話冇味道嗰啲。夾到呢個豬頸肉，睇落去好靚，黐撚線呢個豬頸肉，燒你老味食落好似肥叉燒咁樣。出面咧燒嗰陣咧，好似淨係燒燶咗啲汁，唔係燒燶咗個肉，冇焦香味。菠蘿炒飯兩次過嚟食都 OK，不過嗰日食就有少少偏乾。拼盤咧烤雞嘅偏鹹。其他就正常咯，不過其他都唔係嗰啲，即係真係嗰個肉咧打成膠咁樣去整嘅，好食都好食嘅，但係就唔係話真係超級特別好食。最好食應該係佢嗰個紫菜入邊係墨魚黑色墨魚丸嗰個，其他入邊個餡咧佢係加咗好多調味。總結。如果你喺商場諗唔到食咩，其實食佢都方便，尤其是放假多人，佢分數唔高，冇乜人排隊，或者想同女仔食下啲漂亮飯，但又唔使好高成本，呢間都可以考慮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多啲真心話嘅食評，歡迎大家訂閱我，同埋校個鐘仔，我會不定期每個禮拜出片。我要錄下來。對，哇，你好斯文哦！我第一次看得出你的優點。還是手比較細膩，可以了。對，然後你幫我看一下，你反過來看一下有沒有閃的，就一張張放這裡就行了，沒用就。閃是什麼？就是它是沒有你繼續開啊。是什麼？哎，好像有哎，最底那張，你拿。沒用的這個，還是這個還是有一點點錢的，這個其實